Hello，各位觀眾、各位聽眾、各位網友，大家好！咁啊，又到咗新一集嘅尤達 Best Bet 啦。咁啊，今日呢一集咧，咁就當然就要同大家講呢一個第85回嘅高月賞啦。嗱，咁啊，即係我今日就嘗試睇下可唔可以講快啲，因為咧，但係呢場馬咧，即係一睇落去咧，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即係睇資料啦，咁啊，跟住又睇翻啲片啦，咁樣咧。跟住即係睇神操咧，咁我就發覺咧，即係呢場馬咧，即係簡單嚟講咧，其實係一個亂字。即係點解我會咁講咧？因為咧，即係咧嗱，如果大家即係有留意開日本賽事嘅，咁都知道咧，即係呢一場高月賞咧，咁其實就即係應該咁講啦。過去譬如話有啲呢啲咁樣嘅一級賽咧，咁都有一啲 lead up 賽事，你可以參考嗰啲 lead up 賽事去即係揀馬。咁但係咧，即係而家咧呢場賽事嘅即係大熱門咧，就落咗喺即係舊年希望錦標盟主，即係呢一匹Crew du Nord 啊，即係香港譯做北十字星呢匹 Sunday Racing 嘅馬身上，咁亦都熱得都好離譜嘅，即係日本嗰邊咧，即係2倍都唔夠，1.5倍馬王賠率嚟嘅。咁但係呢匹馬咧，即係佢踏入3歲咧，呢場就第一場出賽，咁啊即係今年你未見過佢跑過嘅。咁即係咪熱到咁樣咧？但即係坦白講，即係如果有啲咁熱嘅馬，咁你多多少少都可能你會即係會有啲賽績啊，或者隻馬本身嗰個級數啊，即係令到佢一枝獨秀啦。但係我睇勻呢場馬咧，即係呢18匹參賽馬咧，我就睇唔到有一匹真係好一枝獨秀啊！咁就算你話講緊呢匹即係Crew du Nord咧，咁都係舊年希望錦標嘅賽績嚟嘅啫。咁所以咧呢場賽事其實就好有暗湧嘅，我覺得。咁啊，即係當然你話即係如果呢匹馬順利贏咗嘅，咁啊當然就即係你又要再重新再評估啦。即係當佢到去跑日本打比嘅時候，係咪？咁但係咧就即係同舊年呢個時間又好唔同。舊年就即係都有一兩隻馬你睇到係好 outstanding 嘅，稍為 outstanding 咧，即係特別係舊年嘅進天米蘭啦、Justin Milano 啦、Sheen Emperor 啦，咁呢啲就真係都你睇到佢係即係有啲卡士啦。咁最後真係舊年嘅呢一場賽事就係 Justin Milano 贏。咁大家如果記得即係舊年我貼呢場賽事嘅時候，咁如果即係呢隻馬我都講都好重點品題，咁大家應該都跟到嘅。即係如果舊年有睇，你哋有睇呢條片嘅，即係舊年有睇呢一集嘅嗰集嘅，咁你應該都中得呢隻馬都中得好型嘅。咁但係就即係你當你去到打比就爆一隻野田分位咁，所以咧今場呢一場馬其實又係好相近。咁同埋又咁講，即係之前講嗰啲lead up 賽事啦，嗱，因為以往即係譬如話你高月賞就好 typical 就係2場 lead up 賽事，一場就係跑1800米嘅 Spring Stakes 春季錦標，另外一場咧就係即係同呢個途程一樣嘅2000米嘅離生賞啦。咁而家就叫離生賞大震撼紀念啦嚇。咁啊呢兩場就會即係過去咁多年，由我20幾年前即係開始涉足日本馬以來，都已經知道即係呢兩場賽事即係嗰個參考價值係好重要，即係都係兩場都好 key race 嚟嘅。咁都各有即係呢兩場馬嘅三甲馬咧，咁都即係喺高月賞嘅上名率咧，都相對都係高嘅嚇。咁所以咧即係，但係你睇翻而家呢度，咁啊即係都有呢兩場賽事嘅三甲馬又喺度跑啦。但係佢哋即係完全都嗌唔到飛嘅，叫唔到飛。即係就算你講緊二番人氣嚇，二番人氣嘅呢匹 Satono Shining 都冇跑過呢場，咁啊都係跑着Kisaragi Stakes， 咁都10幾倍。咁即係佢哋講緊即係離生賞頭馬嘅呢匹 False Rason 啦，即係17號馬咧，咁而家就14倍啦。咁至於春季錦標
嘅頭馬嘅呢一匹Pico Charm Black 啊，即係呢匹9號馬香港馬會就譯做元小區嘅呢匹仲誇張，40幾倍冷門，即係你睇完咧，你都會好懊惱，究竟發生咩事咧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場賽事即係好有暗湧啦。當然，如果真係嗰匹熱門北十字星真係順利跑出嘅，咁啊真係另計啦。咁啊即係你又要咁啊，但係如果你純粹睇翻呢兩場 lead up 賽事嗰啲馬嗰場嘅演出再套翻落嚟呢度咧，就冇理由啲票數係咁極端嘅。咁所以咧，即係唔係話自己戴頭盔啦，但係我都覺得呢場賽事即係殺機四伏啊！真係好多非常非常暗湧。咁另一方面啦，用開我過去揀嘅，即係譬如話呢啲賽事咧，我就一定係用呢個牧場篩選法噶啦，牧場 short listing。咁今年又好得意喎，即係咧嗱，好似平時以往呢啲賽事咧，咁啊真係社台集團都係壓倒性嘅優勢啦，即係可能一個羅分farm都已經擔起一半嘅出賽馬咁滯噶啦。咁但係今次咧又唔係喎，嗱18匹參賽馬咧就即係得8匹係社台集團嘅啫，咁其他都係好零零星星嘅牧場仔啊，或者係馬主本身即係培育出嚟，咁所以都即係又呢個又變咗又係另一個我覺得係亂局嘅鋪排。咁啊，Lawful Farm 就即係佔咗7匹啦，即係喺呢8匹裏面。咁啊喺呢7匹裏面咧，Sunday Racing 係佔咗4匹。咁但係即係我又唔會認為咧今次咧就真係咁簡單啊！即係你掹晒 Lawful Farm 或者社台嗰8隻，你就咁喺度穿勻，你就可以砌到條4重彩、3龍彩出嚟。我覺得就唔係咁簡單嘅。咁Sunday Racing 咁當然頭先講嗰隻北十字星就係其中一匹啦，即係以佢打頭陣啦。咁但係其實你其他 Sunday Racing 嗰幾匹馬，咁有啲就用阿莫雷拉啊，有一匹係用到莫雷拉啦，即係嗰匹 Museum Mile 呢匹博物街啦。咁但係佢又冇乜，但係佢又即係3歲又冇乜好，即係跑過一場離生賞，又係跑得麻麻地嘅啫，又唔係話好即係好吸眼球。咁另外就係呢個14號嘅 Calamatianos 呢匹就叫做歡快舞步啦，14號。咁啊又係啦，即係今年佢都係喺場共同通訊杯跑過第2啫，但係佢都係以一匹半冷門身份。不過咧呢匹馬佢又我又有啲唔同嘅睇法嘅。咁當然就仲有一匹就係尾18號馬嘅呢匹 Magic Sense 呢匹奇幻海灘係嘛？奇幻海灘。咁呢匹啊更加添，即係又係今年復出嘅。咁之前跑個場希望錦標啊包尾翻嚟嘅。咁啊睇個款真係雖則佢係Kizuna 嘅子嗣啊，但係佢又唔係話好，又係好吸引啦。咁仲要係今次佢仲要排個18檔，咁你淨係轉第一個彎喺直路第一個彎，佢點擺到你都已經可以即係有排搞噶啦。咁所以咧呢場馬又係好亂啦。所以呢場馬即係其實點睇咧？咁我覺得即係都係要睇翻啲近績啦。因為呢一匹嗱講真，即係講呢匹大熱門。咁當然佢舊年2歲就即係另類地好犀利啦，因為佢即係贏咗嗰場即係東京 Sport 2歲 Stakes 啊，東京體育2歲錦標嗰場，即係東京競馬場跑嘅1800米之後咧，咁啊跟住就佢冇跑朝日杯，咁就一跑目標就跑呢場。咁其實嗰場馬佢的確係贏得都幾壓一嘅啊！即係北川有一都係
盡量就唔好韞到自己啦，盡量擺自己一個生位啦。咁啊，早段都係中前跟中前位置入到直路有個空位就掹出嚟，咁就一步一推過晒，咁都好好 copybook 式嘅跑法。咁但係就記住啦，即係兩歲一級賽咧，就要大家要留意一個重點咧，就係咧，即係跑2歲賽事，即係一般咧都係當然質素都好緊要，但係咧進度成熟進度係即係稱先嘅，我自己覺得啊，即係你跑呢啲同齡賽事，咁你有個進度，個進度領先，即係其他馬，咁你就會有優勢。咁跟住就睇下個質素能唔能夠即係能夠將佢保持落去，即係可以將嗰個聲浪再拉長咁解。咁所以2歲3歲其實都係咁樣揀法。咁當然就每一場佢跑，每一場跑得好，咁你又可以再稱高啲，咁所以即係點解會有啲馬王，你2歲已經 spot 咗佢，跟住一路就可以扶搖直上，咁但係有啲就即係跑完1-2場之後就已經冇貨買咧，咁就係個進度問題啦。而個進度亦都會影響到個質素啊。即係其實兩者都好有關聯嘅。即係質素又可以支持到個進度，咁但係咧你調翻轉都可以咁講，咁所以呢匹馬嗱，當然佢而家呢場馬佢排個10檔咧，咁中挺咁都即係佢跑法都係即係佢2歲嘅時候都試過跟前走啦，又試過即係佢好似希望咁樣擺中，即係擺中前位置啦，咁我估計佢都係咁樣跑嘅啫。咁但係即係呢匹馬喺晨課上，咁佢即係晨課上亦都係即係某程度上又解釋到俾你哋聽點解佢而家係1.5倍啊，或者1.6倍，點解會咁熱？咁但係就佢始終喺3歲冇跑過，即係呢場第一場，咁你對住一啲跑咗，即係已經跑咗有啲唔止一場嘅馬咧，咁佢可能就真係爭緊個 run 都唔定。咁當然啦，即係喺日本咧，你呢啲好多即係好耐冇出過嘅馬咧，咁即係都唔少都可以一出都有表現，因為佢哋嘅訓練設施啊各樣咧，尤其是呢一隻馬，咁啊背後就係 Northern Farm Sunday Racing，咁佢背後即係翻去牧場或者翻去佢哋嘅訓練中，佢哋有自己嘅訓練中心，咁即係自己砌一場試習喺嗰度跑都得嘅，咁所以就變咗就。你話陣上即係個陣上嗰個上陣因素係咪即係相對嚟講就冇咁緊要啦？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你有陣時揸場就揸一場，即係你實質跑一場馬同你係叫做試習，咁你都係兩回事嚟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如果純粹講狀態咧，佢的確係對版咁佢呢隻馬跑法都算係彈性，咁當然你有3甲你就絕對不能飛佢嘅，但係講真我又唔覺，但係即係如果純粹講賠率計呢隻馬，即係如果要贏都冇辦法，咁但係就絕對不值博啊！亦都真係因為呢場賽事頭先我講其他嗰啲即係lead up 賽事出嚟嘅馬都各有。即係各有賣點，咁猜雲，咁其實即係如果照計就唔應該個賠率咁極端，即係可能都可以猜翻雲啲。咁所以呢一場馬咧，咁我覺得咧，即係另外仲有一個問號咧，就係頭先我講嗰2場2級賽啦，即係春季錦標同埋離生賞，咁2場賽事咧都係喺變化場地下進行嘅，咁所以咧，如果啲變化場地即係跑嚟，當然啦，呢場賽事都係喺翻中山競馬場，咁即係你都要計埋嗰個即係場地嘅熟悉程度啦嚇。咁但係因為嗰2場馬就係喺呢個變化場地進行咧，咁我覺得咧嗰個賽事嗰個參考價值咧又要需要調整。
咁反而咧就另一場比較早少少跑喺東京競馬場跑嘅共同通訊杯咧，咁呢一場咧，我覺得就反而就可能喺呢一次咧就要稱翻高少少啦，因為始終嗱兩個馬場即係個特點咧就係即係東京競馬場個直路就相對長啲啦，咁馬即係有足夠嘅空間同埋時間擺正之後，仲可以即係大搖大擺咁樣慢慢撻着可以衝都可以。咁但係咧，即係今次呢場共同通訊杯，即係頭二馬咧，咁佢都係即係比較用啲主動啲嘅跑法，好早已經入到直路，好早已經係跟咗前面，就唔係話唔係話喺後邊衝上嚟，即係因為你如果你中山競馬場嘅話，直路短，咁如果佢用啲咁後嘅跑法，咁就即係你就會追唔到嘛。咁但係呢場今年呢一場共同通訊杯咧，佢就係用即係都係比較前少少，咁所以咧呢場賽事嘅頭二馬咧，咁相對嚟講咧又可以即係睇翻高少少啦。咁所以呢一場馬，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咧，就係即係今次換咗橫山武史跑嘅 Mascarade Ball 啦，呢匹蒙面舞會呢匹6號馬嗱，咁佢即係本身啦，即係撇開佢喺希望錦標嗰場大敗唔計啊，咁嗰場就即係都即係又係啦，即係你有隻咁樣嘅大熱門喺度，咁你仲要擺到咁後。咁同埋就真係都冇乜走勢嘅，咁不過呢隻馬本身你真係未跑希望錦標之前咧，你都睇到佢嗰個跑法都係好彈性，佢又可以跟前，即係試過跟前嘅嘢，又試過咧，即係留即係後位置後上贏，咁所以咧即係佢而家有個6檔咧，咁其實就即係佢可以點擺都得啦。嗱，咁如果用翻佢。即係贏共同通訊杯嗰個跑法咧，咁就當時就板井流星跑啦。咁啊，頭先我都講過啦，咁佢都係跟前，然後就好即係都鬥足一條直路咁樣，跟住就最後嗰100米左緊就零零星丁，即係擺脫咗就贏大概一個馬位到翻嚟嘅。咁我覺得就呢個跑呢喺呢一度咧，咁就係又係我估計今次呢場馬都有一啲。跟前啲嘅馬，咁佢呢個6檔其實就好擺位嘅啫，一出閘冇攞順走，咁就即係守住個二碟，忍住唔好搶前，然後就總之就走生位。咁我估計咧，即係咧都係要掹出去，即係同佢即係都要掹出去，然後就睇下到時呢隻同隻大熱門喺邊度，咁啊同佢鬥爆啦。咁我估計都係咁樣，咁啊嗱，社台就獨出呢一筆啫，即係仲要係用翻社台團體啦。咁社台團體上一次贏呢一場皋月賞，正正就係橫山武史跑嘅 Soul Orients， 呢筆初日高升啦。咁但係真係啦，嗱咁講啦，就呢隻馬就叫做第一次過檔俾佢，咁因為板井流星就要跑阿師傅嗰隻Teuta 呢匹聖地公園4號馬，咁但係呢匹聖地公園又唔見得好，即係又唔見得，不過我諗咪純粹係師傅叫佢啦，咁所以就即係如果佢跌板井流星跑翻呢隻，咁我可能個信心就再大啲，咁但係呢場馬我覺得喺呢一度，即係既然亂局之中，咁佢又叫做頭先我所講嗰啲條件啦，咁佢都符合晒，咁我覺得佢即係而家喺日本咁都叫4番人氣10零倍啦，咁我覺得就即係第一咧，就算你熱得嚟，佢都有啲落飛空間啦，係咪？咁因為你有隻咁熱嘅熱門係嘛，咁第二樣嘢佢個跑法都係好彈性，咁即係我估計呢匹馬都唔嚟太難發揮，咁相信橫山武史佢都可以即係應付有餘嚇，咁所以呢匹馬我就比較中意。嗱咁啊跟住講埋啦。嗱，其實至於即係嗰場賽事，即係跑第二嘅嚇，頭先都提過下噶啦。呢匹歡快舞步咁啊，上次就係護旗跑啦，咁就係當時就係同佢兩個就
鬥一條 Q 翻嚟，咁亦都可以講少少。咁嗰場嗱頭先我都提過嘅，上次呢一匹蒙面舞會咧，呢匹咁啊就即係過去其實就護旗歸泰跑，咁但係到嗰場咧就換咗板井流星，而護旗歸泰就過咗檔就跑呢一隻歡快舞步。咁所以結果咧，即係咧，如果大家用啲陰謀論咧，咁其實如果賭呢場馬咧，其實就一啲都唔難賭嘅，你就執翻呢一對護旗歸泰摸過嘅馬，咁就一 Q 翻嚟啦。咁但係同埋嗰場咧，就即係佢稍為咧嗰個擺個位咧，佢就比隻即係蒙面舞會就再後啲，咁啊但係就叮當碼頭都叮當咗好耐。咁所以呢匹馬咧就亦都係要即係大家都要可以留意埋啦。咁但係如果講兩匹馬嗰個狀態神貨上咧，咁就我就覺得嗰隻蒙面舞會咧就嗰匹馬斯卡拉爹波咧就狀態好少少。咁至於隻歡快舞步咧，咁都係即係都係保持嘅啫。我睇即係佢最後試跑會，我又唔見得佢有好即係有好進步到咧，令到我可以即係揀咗佢。咁我覺得就算呢場跑佢都係喺佢後邊，再加上啦，即係今次個檔位又好唔同啦。咁呢一隻Caramantianos咧，咁就14號咧，咁就又排過14檔，咁啊又係個條件又爭咗少少啦。好啦，咁所以咧就咁所以呢一場我就即係都係揀咗隻贏嗰隻啦。咁呢隻我都係首選啦。咁至於啦，傳統嘅離生賞啦，嗱咁離生賞過去真係都好多即係跑完出嚟贏嘅，咁喺高月賞都會有好表現啦。咁今年你而家睇到，即係今年嘅離生賞頭馬，咁就係其實4甲馬都喺晒度嘅啦。頭馬第一匹就係呢匹而家17號嘅Faust Racing 啊，呢匹草地法師。咁即係咧，呢匹馬咧，即係如果要揀個真係食得稱先嘅地方，因為佢就係跑過即係中山2000，咁佢當然係經驗夠啦嚇，都跑咗2次，一次希望錦標，一次係贏呢個離生賞，咁佢希望錦標都跑第3。咁啊，但係咧就即係個檔就今次就好差啦，即係咁多次以來就咁差啦。嗱，咁同埋就係話佢跑希望錦標嗰陣咧，咁佢都係一匹超級大冷門身份，17番人氣跑第3嘅，咁跟住就贏離生賞。咁所以呢匹馬咧又即係叫做你可以話暗揀啦，呢一匹馬，呢匹17號。咁同埋就即係佢，你睇佢過去跑嗰2場中山2000米，佢都係擺喺後。咁所以其實呢個17檔咧，咁對佢嚟講可能影響又唔係咁大啦嚇。咁但係就即係呢一匹摩蘇阿斯國摩族雅谷嘅子嗣咧，咁啊而家係第3番人氣。話你所以你話呢隻馬你話亂得幾緊嘅離生賞。即係本身佢贏呢場離生賞又係冷門身份，總之就生成冷門命。咁到而家咧都有因為有隻馬單飛，咁佢就算係熱得嚟叫做3番人氣，咁佢都有10幾倍。咁但係神貨咧，我又有少少唔係太中意佢咧，就即係喺差唔多尾嗰陣咧，佢係走咗去換腳，咁啊啲步都唔係話好流暢。咁啊，即係人啊，仲要弱配添啦。咁啊，雖然呢隻馬配呢個杉原成人咧，咁啊，即係之前嗰2場咁啊，一 win 一個第3。咁但係就即係咧，如果充其量咧，呢匹馬咧都可能係即係你當揀冷腳咁樣去選。咁但係當然佢贏得離生賞都絕非符碌嗱。咁再講翻啦，咁至於第2、第3、第4名其實都喺度嘅。嗱，第2名咧就係第2名嗰匹咧，咁就係李無華騎嘅，即係Retincio 係啦，呢匹真富翁15號。
嗱，咁呢一場馬咧，嗱就你相反，你睇翻即係再講翻場離生上啦，咁佢就係用擺前面走，咁啊一呢隻放就隻草地法師就追，咁啊變即係追到過佢。咁但係咧呢場馬，我覺得就即係佢有少少就係即係嗰場馬其實係賺晒跑法之下都要輸，咁但係咧但係又咁講啦，即係嗰場咁佢都係喺個即係可能個外檔sorry 佢係即係個檔位，因為個檔位使然令到佢就可以即係貼住欄走，咁但係就即係衝落去又唔係話太多，咁可能或者解釋嘅原因就係話當日嗰個地未必啱佢跑，咁佢咁樣捱到個第二，咁其實都唔簡單。咁今次又即係又係跑翻，咁但係你細心睇翻呢匹馬咧，之前跑過3場咧，全部都係唔係李慕華就係布宜學，咁布宜學都幫佢贏過嘅。咁當時布宜學贏呢場馬幫佢贏馬嘅時候咧，佢都係擺喺中間位置啦，即係六位，跟住慢慢走上嚟，咁啊最後就衝贏。咁我覺得呢匹馬咧都仲有啲即係進步空間啦。咁呢匹不朽真鋼嘅子字，咁啊當然啦，你又唔可以將佢同隻 Forever Young 比較啦。雖然大家同父系，但係佢就即係神貨方面又冇，即係最後試跑方面又冇乜唔妥啦。咁當時都係李慕華操咁即係都係擺正鬆，跟住自己隻馬走，咁都啲步都幾爽，好都步頭好有勁嘅。咁呢隻馬即係叫做我估計佢都係另外一匹，即係叫做稍為都係跟前啲走嘅馬。咁即係你揀得，即係如果你揀得嗰隻，即係揀得嗰隻咁，即係頭先嗰隻草地法師嘅，咁你呢一隻咁佢都係照樣，其實都即係你跑翻中山2000咁，佢都係會再賺嘅啫，係咪先？咁所以呢隻馬我覺得就即係如果兩隻馬比較，可能即係揀翻個人啦嚇。嗱，咁至於跑第3啦，嗱呢場離生上跑第3嗰匹咧，咁就係13號嘅Alohi Ali 啦啊，咁啊即係呢匹耀木第13號，咁佢又係啦，呢場佢又係喺離生上當中咧，又係一匹後上馬嚟嘅，咁但係佢就唔夠爆，咁啊就喺即係頭先我講嘅真富翁同埋草地法師後面跑過第3啦，咁今次又係其實又係咁上啦，咁但我覺得呢匹馬咧佢本身都應該都仲未係好熟嘅，喺最後試跑隻馬都係有啲亂腳，都係有啲亂水，啲步穩都唔係話好即係啲步法唔係話好靚啦嚇，咁但係又係咁講啦，即係呢場個成熟進度又係未夠。咁之下咧，咁變咗，即係喺呢一度咧，即係你今次即係又係變咗，又係難跑啲啦。咁至於第4名，即係離生上第4名嗰匹咧，咁就係呢匹而家莫雷拉執韁嘅博物街啦，Museum Mile 啦。嗱呢匹咧，咁可能咧你又要稱翻高少少啦。嗱嗰場馬咁佢又係即係。叫做初次跑2000啦嚇，咁初次跑2000，咁其實幸英明咧佢都唔係話好大騎錯，咁但係咧馬即係個進度問題啦，咁即係最後衝上嚟都衝咗，咁但係奈何其實真係好，即係入到直路咧，佢都已經叫做係鞭長莫及嗰匹嚟嘅，即係到佢有得衝嘅時候，咁其實前面都已經即係起碼頭冠亞軍馬都已經係即係奠定勝局，佢再都追都冇用。咁當然你今次用莫雷拉用手唔同嘅韁繩，佢啊當然可以會騎翻高啲啦。咁即係你睇翻佢腳法，即係呢個種雖則呢個種咧，即係個父系咧，即係Leontes 咧，咁啊即係呢匹朝日杯盟主啦，呢個父系。咁即係好似即係佢應該就未必可以掹到2000，咁但係即係呢一場馬。即係佢可取之處咧，就係莫雷拉因素。咁莫雷拉手風真係順到不知，啱啱上個禮拜又贏咗呢個菊花賞。
咁啊躋身呢個 Classic Jockey 啦，日本嘅 Classic Jockey。咁同埋啦，即係Sunday Racing 又仲有一匹大熱門喺度啦，咁可能真係都係玩對制啦嚇。咁所以咧呢匹馬咧就你變咗即係頭先講離生上呢4匹1、2、3、4名馬，咁都各有即係值得揀嘅地方。咁但係就即係當然你如果照計死數，照計紙上賽績，咁你係冇辦法即係。你係冇辦法唔要隻10嘅啊！但係即係話，我覺得就佢三甲好穩，但係咧就即係贏咧就真係佢要呢一場真係要證明到俾我睇，佢真係值得咁嘅賠率嗰個級數。嗱，咁至於講到另一場嘅晉級賽啦，呢場 Spring Stakes 啊，咁其實幾匹即係前面嘅馬都喺晒度嘅。咁但係值得注意嘅地方咧就係話呢一場 Spring Stakes 咧。嗰個場地咧係比頭先講嘅離生上嗰個場地仲要難。咁啊，即係如果用翻日本嗰個寫法咧，咁就離生上嗰場就叫做稍重，呢場春季錦標咧就叫做重，仲要跑少200。咁所以就即係相比之下，呢場可能我會稱低啲嗱。咁先講個匹即係 Pico Chan Black 啦，贏馬呢匹而家40幾倍嘅原小區啦，即係你冇可能諗到咧，即係你跑過呢啲贏嘅馬，你到嚟呢度竟然可以冷到咁誇張嘅，即係上一場馬咁佢都係跟前走贏，咁但係咧即係佢因為嗰日落雨啦，天雨關係個地爛啦，咁當然就你擺前面啲嘅馬就即係都會賺咗跑法形勢啦，咁所以佢嗰場贏咧即係都係即係有道理嘅，咁但係就係話，即係呢隻馬咁跑完呢場之後，咁其實佢都係變化唔係咁大。嗱，咁至於跑第二名啦，嗱 Spring Stakes 嘅第二名咧，咁就係呢一匹7號馬嘅壁湖啦，Fukuno Blue Lake 啦。嗱呢匹馬咧，我喺晨課上咧，我就覺得呢匹馬係即係呢18匹馬當中咧狀態最好嘅一匹。即係好輕鬆，最後嗰200米咧做段10.9秒，係完全係個鞍上人係冇力騎，即係自己走出嚟嘅個狀態就真係 fit 到流油啊！咁啊，同埋咧呢匹馬咧，即係嗰啲步伐都幾吸引嘅，即係蝕，但係一就蝕底在咧，佢又唔係話。一匹好大隻嘅馬啦，嗱佢父系就係 Win Bright， 大家都記得啦，即係喺贏過香港杯嘅勝出光彩。咁啊，即係呢一匹 Win Bright， 大家喺香港，即係佢喺香港，大家都知道佢即係都係即係有幾咁犀利啊！但係喺日本咧，佢都係即係都係一匹2線頂嘅馬嚟嘅啫，即係個情況就好似榮進寶蹄啦，即係呢隻馬都係喺海外威啊，翻日本咧都唔係咁，而家都叫有子嗣出世啦。咁啊，佢都有啲似呢匹 Win Bright 嘅，即係 Win Bright 咧，大家記得佢即係贏，即係喺香港跑咧，咁都係一啲主動跑法啦，咁啊都即係都跑法都係幾彈性。咁啊，又係用今次呢匹馬又係用翻即係 Win Bright 嘅爺馬騎師松江正海啊，咁啊即係所以變咗就真係有啲駕輕就熟。咁我覺得就佢狀態就好好啦。咁喺其實嗰場 Spring Stakes 咧，咁其實佢都克服咗好多難度嘅，咁但係就即係呢一度，即係你即係講真呢場馬你爆乜，即係你揀邊隻都你都唔會話好離譜嘅嚇，因為咁但係咧即係因為太多啦，即係我又揀唔到咁多，咁但係我就即係姑且都提啊，即係講翻呢兩場賽事嗰啲馬俾大家知道。咁所以呢匹馬咧都係對版，嗱狀態就好 fit， 不過我就冇揀到落去喺我嘅選擇裡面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同埋啦，呢匹馬即係居然啦，即係到而家為止咧喺日本咧又係冷到阿媽都唔認得嘅17番人氣，即係又係好離譜嘅真係啊！嗱咁至於跑第3名嘅啊，即係 Spring Stakes 跑第3嘅，咁就係呢一匹嘅3號馬 King's Quay 啦，啊呢匹飆風王嗱咁啊
即係呢匹今次就係第3次跑啦。嗱，咁佢相比之下咧，佢雖然係即係叫做上一場馬跑第3，但係佢個飛數咧就熱好多啦，比頭先講嗰隻壁湖就熱好多啦，都係20零倍嘅冷門嚟嘅啫。咁啊呢隻馬咁佢又係嘅，跑法亦都係好彈性。咁其實即係又係同埋佢今次又有個3檔啦。咁3檔佢又係可以順住跟前走。咁所以呢場賽事我覺得咧就步速方面咧都會係起碼正常，唔會慢步速。咁但又咁講咧，一般日本嘅賽事都係正常或者正常偏快嘅步速。咁所以咧就即係咁樣講俾大家知啦。咁即係呢啲匹馬狀態都係對版。咁啊即係睇下佢早段呢匹馬唔好同人搶啦，自己順住走啦。咁始作坊人就有2匹啦。咁啊呢匹即係如果以2匹始作坊人嘅馬嚟比較咧，咁呢一匹即係唯獨愛你同主嘅 Love Only You 同主嘅呢個 DMM 啊，呢個鹹網團體，咁就會好過阿板井流星跑嗰匹Toyota 嘅嚇。咁所以咁跟住啦，到第4名啦。嗱，到第4名呢一個嘅好似仲有一匹第4名嘅，係啦。咁啊即係啱啱再望一望，因為其實我就對住張紙，因為嗰啲日文字太細，所以有陣時講一講我要停一停。咁啊跟住就已經係去到咧就係即係頭先講嘅Toyota 啦，即係呢匹聖地公園。咁就喺呢一場頭先講嘅春季錦標咧，sorry，都係嗰匹就喺離生想跑第10嘅。咁所以就兩場晉級賽，咁嗰幾隻3甲馬或者4甲馬，咁其實都同大家講過。咁所以就即係咧，再歸納翻所有即係馬嘅狀態啦。咁其實即係喺呢一場賽事當中咧，頭先除咗我講即係呢匹7號馬嘅壁湖，即係其實都好諷刺啊！即係佢而家就17番人氣，但係咧如果講狀態上佢係最 fit 嗰匹嚟嘅，咁啊即係你敢唔敢揀嘅啫啊！咁但係即係咧，當然你岔開少少，咁你見到咁 fit 咁啊，咁你都會買翻小注，即係碰下運氣咁睇下佢爆唔爆到出嚟。咁但係就即係除咗呢匹之外咧，咁另外一匹我覺得又係狀態好好，狀態好好，即係喺我嘅即係叫做狀態指數俾3個 tick 嘅咧，咁就係呢一匹8號馬嘅 GT 阿達文啦，啊呢匹心堅強啦。咁睇到佢咧，呢匹馬咧，即係最後試跑呢啲步頭好硬朗，動作好流暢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呢匹馬有個問題咧，就係佢呢場馬嘅跑法就未必太利佢啦，因為佢都算係一匹即係先頭或者係途啦，唔係大途啊，都係一匹途嘅馬啦，即係擺前面領放嘅馬。咁會唔會自己放得開心得滯，放過籠埋門就即係埋唔到尾咧？咁所以即係呢匹又係即係加入埋即係呢個混亂之中、亂局當中。咁至於另外一匹，即係喺呢場賽事，我三匹即係3粒剔、3個剔嘅馬當中咧，咁第3匹就係嗰匹不十字星啦。咁所以就即係同大家都講過，另外最後講埋呢一隻啦。咁就係呢匹5號馬嘅基奧雲尼啦，啊，即係英文就基奧雲尼啦。咁香港馬會就譯做神之禮。嗱呢匹馬咧，即係你如果睇佢即係出道咧，咁其實佢都係好忠心嘅，都係一匹幾準嘅馬。咁舊年嘅希望錦標，咁佢就跑第2，跟住今年復出咧就揀咗場表列賽嚟跑，佢都唔喺嗰2場 lead up 嗰度同啲馬硬咁贏夠就算啦，啊，即係贏夠入圍咧，咁就算數。即係睇佢個姿態咧，咁佢都係即係點講咧？都係一匹暗揀啦。咁但係佢而家有即係10番人氣，嗱10番人氣都係20零倍嘅啫。咁所以呢一場馬，即係如果你再比較翻即係呢個練馬師啦、杉山晴紀啦嚇，咁就除咗呢一匹之外，咁仲有一匹頭先我所講過嘅，即係呢匹李健照耀Satono Shining，咁都係
咁都係即係呢兩匹當中咁就可能係，我就覺得就即係可能係匹16號會得，但係16號嗰個神貨咧，我又唔係太中意佢嘅步伐，咁啊即係嗰個佢個額頭都幾嚴重，咁所以咧就即係你咁咁，但係咧佢贏嗰場士加拉 Key Stakes 咧，即係京都就1800咧，咁都係即係又係跑法方面又係好啱我嗰種睇馬嗰種模式嘅，咁所以咧即係你而家湊混睇埋咁啊狀態，其實我覺得即係呢場賽事論馬嘅狀態其實都係好差唔多嘅啫，唔係話即係坦白廣州即係你話好 outstanding 嘅，即係頭先我講嗰3匹，咁但係雖則係咁講，其他嗰啲叫做2個剔嗰啲咧，其實都唔係話差得太遠嘅啫，咁只係可能係有一兩個細節，我覺得就爭啲啲。咁所以就俾唔到3個剔，咁但係就即係呢場賽事之平均之混亂咧，就絕對不能用呢一個賠率上咧就反映出嚟，因為賠率上面就好 straightforward 噶啦嚇。咁所以咧就真係歸納翻啦，咁其他嗰啲冇提嗰啲馬，咁我覺得就真係都講唔到咁多啦，因為而家都講咗40幾分鐘啦。咁所以咧就今次呢一場即係高月賞咧，我覺得都係一場挑戰嚟嘅，因為都真係啲馬真係唔易揀。咁啊，即係希望今次真係幫到大家啦。咁我就首先頭先都講過啦，我比較真係喜歡都係呢匹6號馬嘅 Mascara波呢匹蒙面舞會。咁啊，即係社台獨出一匹，咁睇下佢真係可唔可以單天保至尊就即係即係冚贏嗰隻北十字星啦啊！咁但係北十字星咧，我都係擺佢喺第3選嘅啫。咁至於次選咧，其實咧我就即係睇完之後啦，咁啊都即係呢啲咁嘅亂局，你一係就揀馬，一係就揀人。咁如果啲馬差唔多咧，咁啊梗係要揀人啦。咁啊所以都要揀翻我好兄弟李慕華。咁啊揀翻佢嗰呢匹真富翁啦。咁始終嚟講，雖則就話佢喺離生上嗰場係叫做賺咗跑法之下都仲要輸，咁但係咧就即係睇翻佢復課咧，咁嗰個我俾我嘅觀感咧都係正面啦。咁同埋就係話今次佢因為個檔位關係咧，咁即係佢即係變咗佢可以即係應該即係雖則佢個檔位咁樣，但係即係相繼應該都有啲馬可能夠幫佢帶到佢埋去，因為都要走一段路先至轉第一個彎。總之佢唔好即係走到好外咁轉第一個彎咧，轉呢個彎咧，咁其實佢即係緊咬住啦咁睇翻佢即係其實呢匹馬個前鬥力都幾即係你睇佢離生上嗰場，其實雖則話佢最後輸，但係佢都係去到尾先至輸嘅啫。咁所以就即係應該就今次可以即係就算提升唔到名次咧，咁都多多少少都可以跑得翻即係入3甲。咁至於大熱門呢匹即係 Crew Do Not 啦咁啊即係你又呢匹馬你飛佢啊，真係俾人少嘅啫。咁但係即係其實我真係好想唔要佢。咁但係就希望錦標即係希望錦標呢條參考線咧，就似乎就越嚟越有威力啦。即係雖則佢係一場2歲 Group 1，咁但係咧就即係近呢2-3年都即係呢場賽事嘅頭馬走翻嚟跑3歲，即係跑呢啲賽事咧，咁都有一定嘅研究價值。咁所以咧就即係姑且我都要揀埋佢咁至於最後啦，嗱咁其實最後咧即係第4匹咧，咁我都係喺5號馬嘅基奧雲尼啦，11號嘅即係 Museum Mile 呢匹博物街咧，咁即係純粹都係因為莫雷拉嘅啫。咁同埋就係呢匹16號嘅李健照耀 Total Shining 啦。咁其實基本上咧，我都係即係除咗嗰場春季錦標嗰場嘅冠軍，即係嗰場馬嗰場成場馬嗰啲馬我冇乜點揀之外咧，咁就一係就係離生賞，一係就係共同中信杯，
一係咧就將會可能係呢一場即係 Shigaraki Stakes 啊。咁所以就即係點揀咧？咁其實都即係左揀右揀，咁啊，我最後咧都可能都要揀翻，即係揀翻隻基奧雲尼啦啊！即係雖則佢都係冷過隻Satono Shining 啦，但係 Satono Shining 咧，我覺得對都係邊線嘅。咁即係都係咁講啦。就即係我頭先提過啲6匹馬，咁即係5、6備選嗰啲咧，咁你咪有注馬，你咪可以拖佢，即係拖3、4重彩，咁睇下呢啲如果撈到入嚟就會好分啲啦嚇。咁我就都係揀翻隻基奧雲尼，因為始終佢嗰個備戰嗰個過程咧，就即係我覺得就有啲即係博你唔信啊。咁佢贏嗰場藥業 Stakes 呢場表列賽咧，咁其實都贏得都幾鬆容嘅。咁加上個檔位啦，即係有個檔位幫助啦，咁啊應該都可以幫到佢即係再跑好啲。咁同埋即係松山宏平其實都同呢隻馬又係跑得都好合拍嘅。咁所以即係有個檔位，即係呢啲騎師又有個檔位，咁近績又 OK。咁其實嗱，佢神貨頭先我都講過，神貨都唔係話太差啦。咁杉杉成幾隻2匹馬，我覺得都有留意嘅價值嘅。咁所以就即係呢匹馬我都要揀翻佢落去啦。咁所以最後啦，今集尤達 Best Bet 第85回高月賞特輯，我嘅心水提供咧，咁就係6號嘅 Mascara di波蒙面舞會。咁又即係希望，我都希望即係社台集團啊，即係啱，即係計，即係或者 Shutdown Farm 啦嚇，社台牧場即係計贏咗呢個寶萊歌劇Bellagio Opera 大阪杯之後咧，另一匹社台牧場啊嘛，就即係喺經典賽贏啦。咁亦都即係希望啊趙哉社長即係可以再下一城啦。因為其實今年佢相對嚟講咧，就杜拜又啱啱威完啦，即係嗰隻野田氛圍，咁佢都有力，即係都有少少反攻嘅意味嘅嚇，即係唔想俾佢細佬即係好努力想打破佢細佬嘅壟斷啦嚇。咁啊呢匹要嘅。跟住咧就係揀咗羅伯會嘅呢匹真富翁啦，李慕華坐騎15號真富翁啊 Vicentio 嚇，應該叫做 Vicentio 啊呢匹真富翁。咁跟住咧就要揀翻隻大熱門 Sunday Racing 嘅呢匹不十字星 Crew Do Not， 最後咧就係5號馬嘅基奧雲尼神之禮啊 Giovanni 啊神之禮。咁就重複我嘅提供咧，就係6號、15號、10號同埋5號。嗱呢場賽事真係好混亂嘅。咁即係當然我就希望即係嗰隻大熱門瓜柴啦。即係如果大熱門瓜柴咁就哇咁就好睇啦嚇。咁至於頭先所講嘅11號同埋15號呢兩匹馬，博物街同埋呢一匹嘅16號對唔住，同埋呢匹李健照耀咧，我覺得都可以值得即係3、4重彩拖腳嘅，即係你有用靈活玩拖多2隻。運用注馬，咁希望佢可以真係你有熱門，即係嗰隻大熱門唔見咗嘅話咧，就算即使大熱門喺度，咁你有啲冷腳拖，即係俾多2隻冷腳，大家拖入嚟咧，咁可能都會即係幫大家好分啲啊！因為即係如果呢匹馬大熱門係贏唔到佢走到位置咧，咁你譬如買四連環啊、孖單 T 啊呢啲咧。咁就要好靠呢啲冷馬去即係令到個派彩好分啲啦。咁所以最後就再重複一次，就係6號、15號、10號同埋5號。咁至於11同16就係同我頭先所講啦。好啦，咁今集由Best Bet 第85回高月賞特輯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咁就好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就記得大家即係幫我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啊，同埋。即係撳鐘仔揀全部多啲留言啦，都係例牌賽噶啦。因為真係你哋多啲留言，俾多啲 like 咧，咁就對啲即係對我個頻道嗰啲嗰個即係呢個點擊率啊各樣咧都好有幫助啦。咁當然就啲馬路法而家都已經係正式全面開通，咁都好希望大家咧亦都登記成為我哋啲馬路法嘅會員啊。咁啊，即係。10蚊美金一個月，如果半年會籍就50蚊，全年會籍就100蚊啊，100蚊美金咁就
如果登記成為，如果大家成為咗呢個半年同埋1年嘅會籍，咁我哋都會有一份即係迎新禮物咧，就送俾大家。咁啊，即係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希望大家就真係多多課金支持。咁等我哋即係包括我呢個尤達嘅 YouTube 頻道啦，亦都真係希望你哋都要多啲請阿師兄飲咖啡啦，因為你哋請我飲咖啡或者課金支持我嘅D 馬路路法，都對於我哋即係嘅營運非常之重要啦。即係我哋都要好健康地去營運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啦。咁即係依家越嚟越困難，我都知道嘅。咁啊，當然但係都好希望大家都能夠真係課金支持，唔好得個講字啊，話讚師兄即係唔好得把口就話支持師兄咁啊！但係就即係睇到即係睇咗咁耐嚇，都唔請飲咖啡或者課金支持啊！咁但係即係希望大家真係要多多支持。咁我哋就要到下一條片先再同大家見面啦。咁因為之前都已經出咗新一集嘅國際馬試短打，咁我都希望咧，如果大家未睇嘅，咁都希望大家就去文字欄個連結嗰度睇埋啦。咁就記得又係俾 like 俾 comment 啦嚇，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先再同大家見面啦。咁祝大家聽日好運，咁啊再祝一次大家復活節快樂，拜拜。